Ladies and gentlemen, our next panel, So Stirring Music, Tech or Not Tech, will explore the role of technology in music creation. 我哋下一個專題討論觸動心弦嘅音樂科技與否，將會探討科技喺音樂創作中嘅角色。我首先介紹下我哋呢一個環節嘅主持人同埋嘉賓先。主持人呢，就係香港浸會大學助理總監創新轉化及政策研究院 Raymond Chan。仲有我哋嘅分享嘉賓，佢哋係香港電影後期專業人員協會會長麥振雄先生、藍月製作公司音樂監製馬敬恒先生，同埋媒體藝術家朱力恒先生。今日朱雲編先生呢未能夠親臨 Delft 現場參與我哋呢一場嘅專題討論啦，但係咧佢都特意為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錄咗一段影片送俾大家，分享翻科技喺音樂創作中嘅獨特見解，我哋一齊欣賞一下。大家好啦，我係朱雲編，好 N， 咁我係拉二胡同埋做電影配樂嘅。我而家喺吉魯吉亞 Georgia 去揾緊我一個 inspiration for 我10月尾嘅音樂會。咁答翻啲問題先。咁第一條就係最觸動心弦嘅音樂，咁覺得係乜嘢為主？我諗其實旋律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但係最緊要就係自己個情緒同埋自己個情感係本身入到去。技術係維持，但係 of course 去編某啲音樂嗰陣時唔可以冇啦，因為你腦裏邊諗到嘅嘢點樣去真係喺個音樂上表達出嚟，可能都真係需要某啲嘅技術，編曲啊或者係 orchestration 嘅技術咁。但係最重要都真係情緒出發。而我係好相信旋律呢樣嘢，我好中意一啲好優美嘅旋律啦，好唯美嘅旋律係更加觸動人心，或者係啲人聽完之後可以自己唱翻出嚟，哼得翻出嚟。咁我嘅主樂器係二胡啦，咁有時我會用二胡去做一啲創作啦，特別係啲古裝電影啊，或者係一啲儀式嘅電影，譬如破地獄咁樣。咁但係有好多都係唔係用二胡嘅。咁我有啲係用鋼琴啊或者吉他去創作都有。咁我覺得最緊要就係點樣同科技結合咯，因為其實譬如話而家我要做一個 demo 俾導演聽，佢哋係需要一啲好似真樂器嘅一個 demo 俾佢哋聽，咁所以你點樣去用一個電腦嘅聲音做一個好似真樂器嘅一個情緒俾導演，其實好重要㗎。但係咁包括其實而家譬如做 AI 嘅技術嘅話都好先進，咁有時候譬如話我如果做咗首歌，咁我未必真係會請一個 demo 歌手去唱，咁可能 AI 其實已經係做到嗰樣嘢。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就係話係你點樣用 AI， 你點樣用嘅技術依賴咗佢，令到佢成為你創作嘅主要咯。觀眾focus 喺科技嗰度係其實係一個必經之路咯，但係唔會係一個好長嘅一個路程，因為其實啱啱先出現呢啲咁先進嘅資訊科技或者係 AI 咁樣，其實係好有 gimmick 嘅成件事，咁同埋佢可以做到嘅嘢係無限可能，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亦都會係一個關注點啦。但係始終我都係相信音樂都係音樂，都係人類嘅情緒為出發點。咁 gimmick 嘅嘢 flash 完之後，大家都唔覺得係新啦，咁大家都會關注翻佢音樂內容嘅本身嘅。AI 佢始終係一個統計學，統計咗人類對某啲事物嘅一啲反應啊，或者係資料啊，或者係會點樣做，去做翻一啲作品出嚟啦。咁其實喺某一啲嘅行業，其實係好容易被 replace， 呢個係真嘅。我哋唔好去避免 AI 啦，要同 AI 共存，呢個亦都係真嘅。咁但係頭先都講過，係你點樣用 AI 而唔係點樣用唔係點樣俾 AI 支配。好多嘢喺 AI 係取代唔到，就係譬如我哋人類嘅情感，佢可以學，但係太複雜啦。佢好多譬如電影配樂咁樣咧，佢好多電影配樂裏邊點樣去將呢個畫面去配一啲音樂落去，佢有一個特定嘅某個情緒。有時仲要譬如話我一啲悲慘嘅場面有人死咗咁樣，我未必真係配一啲悲慘嘅音樂落去，可能反而仲有好效果。我做《白日之下》嗰陣時係咁樣，好多留白啦，或者係譬如院長強姦弱智女童嗰幕嗰陣時，其實我就係用一個好法國印象派嘅音樂，好安靜去陪住觀眾，好抽離，但係好冷酷咁樣去做一個配樂出嚟。
嗰種抽心嘅感覺更深嘅。可能 AI 淨係會識係用一個好悲慘嘅音樂咁陪住。我諗未來10年甚至可能未來100年，其實 AI 發展得會幾恐怖下，亦都會係幾成熟下啦。咁我哋要思考嘅嘢就係、其實科技一定係會進步，呢、個世界一定係會係進步。我哋點樣 adapt to the new world instead of 去被取代咯？有啲嘢我哋要好清楚係誒，一個人要去唔同嘅地方去感受，去 get inspired， 同埋作一啲音樂落去係要係 base on 自己嘅情感，咁先係最真同埋最觸動到人。多謝朱先生嘅分享。呢個時候呢，我哋有請呢個專題討論環節嘅主持人同埋我哋嘅分享嘉賓嚟到我哋台上面，我哋用掌聲歡迎佢哋啊！歡迎歡迎，好啦，跟住落嚟我將時間交俾我哋呢個環節嘅主持人 Raymond。好，Raymond 將時間交俾你啦。請坐各位嘉賓，大家好。呢個好炎熱嘅下午啦，咁我就好榮幸地可以代表香港浸會大學嚟到數碼港呢一個旗艦嘅 event， 亦都可以同3位專家去主持呢一個好重要嘅 topic， 就係AI 點樣去扣動人心。今日我哋嘅 panel 裏邊，除咗頭先喺大屏幕上邊嘅一位專家同大家分享之外呢，喺我嘅左手邊，我哋有3位唔同領域嘅專家。轉頭佢哋會介紹佢哋，但係我想講少少嘢。第一，呢個左一嘅呢，就係一個好係我哋嘅前輩。應用技術已經有一段時間，你睇佢好後生，佢其實可能6歲已經開始玩呢樣嘢。3歲。中間嗰位呢，轉頭佢又會介紹自己，係一個喺創作領域裏邊係好知名嘅一位創作人。最後一位黑色衫嗰位呢，就係一位好中意搞事，好中意做一啲左碰右碰 blockchain 又撞下 AI 嘅一個前衛嘅可唔可以叫 mixer 咧？定係一個創作人咧？Anyway， 你轉頭去講。咁或者以下落嚟，我交俾3位嘉賓簡單介紹一下自己嘅背景先，好唔好啊？頭先揭露咗少少，但係都希望阿麥 Sir 可以講講。好，咁我介紹下自己先，我叫麥振雄，就1992年進入香港電影圈做第一部電影嘅配樂原創音樂，就一直做到依家，係做到昨天晚上凌晨都係做緊呢個工作。琴日有個導演都仲喺我個公司嗰度一齊對緊音樂，然後突然之間問我對緊音樂。即係你哋係對音樂，對緊音樂，我哋叫對片術語對片，即係一齊睇片。咁佢都突然間問我個問題，佢話：喂，有 AI 寫劇本呢種 tools 未嘅？咁所以我覺得 AI 係今時今日我哋真係不可以逃避一個問題咁解啫。咁然後就我就亦都係香港電影我哋嘅後期會嘅會長啦。因為後期行業亦都係呢家嚟計呢個時代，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係屬於我哋後期人員需要去增值嘅年代。如果唔係就好容易會落後嚇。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好，交俾兩位。Hello， 大家好，我係可能大家會知道 T 媽，我係 T 媽。咁我係香港樂壇嘅音樂製作人啦。可能好多啲歌你哋都有機會聽過嘅。咁其實我都係即係基本上一個音樂人。我呢10幾年都係創作啊、製作啊、編曲啊，同好多唔同嘅藝人合作啦。咁亦都近年有好多 AI 嘅 tools， 其實我都有自己去 experiment 去創作嗰陣時候去俾自己靈感啊，或者俾自己啲唔同嘅 idea 去 brainstorm。咁自己都有接觸少少呢一範嘅嘢咯，係。Hello， 我係 Henry， 咁我係一個媒體藝術家啦。咁但係其實我從事咗數碼設計、網頁設計都20幾年㗎啦。咁但係我係讀電子工程嘅。
咁所以咧，我而家做緊嘅嘢，或者我呢20年做緊嘅嘢，全部都係啲美學、藝術設計同埋技術兩者中間嗰個 overlap 嗰個位啊，即係我 operate 嗰個 area。咁亦都因為個科技每年都係有更新，所以其實就永遠都係學緊新嘢嘅。咁即係我都係即係一路做一路學，咁而一路去 explore 啦。咁頭先 Raymond 講咗，我之前有好多作品，有啲會同 Bitcoin 有關嘅，有啲係同 AI，亦都大部分嘅作品咧都係用 software 寫出嚟嘅。咁當然即係一路以嚟 software 用嘅，以前用 processing 啊、C++ 啊，而家用Python 啊、Touch Designer，咁變咗即係一路都開拓緊一啲新嘅可能性。咁即係所以出邊咧，其實我有個 booth 嘅，就係一個鋼琴，咁係一個日本庭園嘅體驗。咁嗰個都幾多 demonstrate 到我近年做嘅作品係。所以各位觀眾可以大家睇到，我哋今日嘅 panel 好全面啊，由後期啦，去到中間啦，到一啲再前衞啲嘅領導嘅專家都喺度。其實咧，數碼港叫我嚟呢度去 host 呢個 panel 嘅時候咧，係有稿嘅。咁但係咧，我又覺得我對住個稿，我對唔住你啦，麥 Sir 係咪啊？咁你頭先又話所有百度到嘅問題都可以問你哋，咁我就覺得我就搣爛咗個稿，咁我就唔記得咗啲稿講乜。但係咧，我好想問阿麥 Sir 一樣嘢，有一個好爭議性嘅問題，我覺得咧你應該都俾人問咗好多年，每一次有一個新嘅技術出嚟就會俾人問嘅，就係新技術係咪藝術嚟㗎？尤其是而家 AI 創作。AI 創作定係 AI 輔助你創作呢？即係到底創作咗出嚟嘅嘢係咪一個藝術品呢？仲係咪一樣嘢呢？咁樣講，你點睇啊，麥 Sir？我一定係話佢係可以做到藝術作品咯，因為如果我哋都聽過 ArtTech 呢個呢個名稱呢個名詞啦。ArtTech 其實就係科技與藝術結合嘅嘢，唔同範疇都有。咁點解音樂冇呢？音樂一定有。咁同埋我自己親身體驗啊，因為我真係玩音樂就80年代一路玩到依家，係真係睇住數碼嚟之前，我哋傳統嘅真係要揾真人去玩樂器，去錄音室錄音嘅年代，一路轉型到數碼，然後到而家喂真係 AI 喎。咁其實音樂同新科技係分唔開嘅。電影亦都係，電影永遠都係用最新科技去做，所以我覺得我作為一個音樂人嚟計呢，每次有新科技嚟到，我好開心嘅，因為我又可以實驗啦，我就當佢係一架最新款嘅法拉利，佢擁有咗好多夢寐以求，即係以前我而家真係幻想緊有一日呢，我對住個咪同個 AI 講，喂，我想要一首係用言語啊嚇，用言語。我用一首，我想有一個 idea，個 idea 作出去首音樂係點，佢轉頭已經真係做咗音樂出嚟俾我。嗱，記住呢個我唔係話，然後我就偷懶唔做，唔係，呢個係個科技必然發展。然後我攞咗呢個經驗之後，我再諗下我點樣將佢植入翻喺我哋正常、我哋正規嘅創作、我哋傳統裏邊創作，咁樣咧一定可以結合一到最即係藝術與科技結合嘅一個產品。咁好啦，嗱，阿麥 Sir 你係打咗個底啦，我下一個問題係問阿 T 媽。OK， 咁嗱你打咗個底啦，就話唔使驚 AI 唔係即係藝術嚟嘅，你只不過係個工具嚟嘅啫。咁阿 T 媽作咗好多好膾炙人心嘅作品啦，好多人都好 enjoy 啦。有冇用 AI？其實我而家都有用 AI 嘅，但係唔係即係我用 AI 好多時候都係攞靈感咯。因為我譬如我寫好多歌咧，因為我主要係作曲嘅，咁歌詞上咧其實我可能冇咁 strong。咁好多時候我而家就算整一首 demo， 其實我都會想填好晒詞啊，跟住有個 full picture 俾人哋聽到，佢哋先至即係說服到佢哋要呢首歌噶嘛。咁好多時候我就會同 AI 講，喂 ，OK， 我想寫呢首類似咁嘅歌，你可唔可以俾啲唔同嘅 concept 俾我？即係俾5、6個 concept。嗱，呢個係一個男組合，佢哋經歷咗好多嘢，而家想
唔知點，或者好想團結，或者佢係想呢首歌係溝女嘅，咁你可唔可以俾啲唔同嘅 concept？咁多數咧 AI 會係一個好好嘅 brainstorming tool 咯。咁我揾到一樣嘢 latch on 到佢個 concept，其實我會攞住呢個 concept，跟住自己去寫咯。自己去寫，我一 hit 一個 wall 諗唔到嘢啦，咁你再問佢，喂，我呢度諗唔到嘢，你可唔可以俾啲 idea 俾我？我咁樣去 kind of 一個創作嘅 partner 嘅模式去創作咯。可唔可以咁講係？AI 其實令到你嘅創作更加去有你嘅味道，同埋更加開闊咗你嘅創意咧？我覺得佢係令到成件事快咗好多咯。快咗。係，as Mark Sir 頭先講，即係以前你要一隊 band 先至可以整到音樂嘅，其實 within 我個 lifetime，即係或者我開始做音樂到而家都有好大嘅分別啦。即係我之前都係要自己彈吉他啊，自己點。而家或者上10年有好多人開始用 sample， 即係你就咁上網 download 啲唔同嘅聲，咁你喺 laptop 已經可以砌到啦。咁再繼續，即係而家有 YouTube 或者呢10年都有 YouTube， 其實啲細路仔咧，佢哋嘅水準係 improve 得好快。即係10年前嘅我比起而家啲細路仔咧，我係算好渣咯。因為佢哋有呢個 technology 去好快咁達到可能80%、90% 一個好好嘅 product。咁你點樣即係繼續落去變成100% 咧？其實呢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不停咁自己去鍛鍊啊，自己去 repeat， 去繼續創作，去磨練自己個 taste。我轉頭翻嚟，我仲有啲嘢想問。好啊，我轉頭翻嚟 drill 你呢個頭先你個 comment。可以啊。Henry，嗱 Bitcoin 你又玩過啦，係嘛？同藝術，咁而家去到 AI 年代啦，你可唔可以透露一下你有啲咩大計啊？大計咧就秘密唔講得嘅。講大計之前，不如我回應一下頭先阿朱雲編阿 Wen 佢有一樣嘢，我覺得幾好嘅，就係創作咧唔係一條直線嚟嘅，即係大家會覺得我要做乜嘢同 AI 講 AI 做俾我咪得咯。咁呢個係你將創作想像得太簡單，因為其實就頭先佢話有一首唔開心嘅場面，唔係用一個唔開心嘅歌嘅。咁因為其實創作本身咧，我哋作為創作人，我哋應該會明，我哋自己係第一個觀眾嚟嘅。我哋做完個作品咧，我哋會自己感受一下，啱唔啱，中唔中，有冇感覺。咁如果冇會點算呢？我哋咪繼續換咯，繼續轉咯，或者試咯，甚至試一啲好唔合理嘅嘢嘅。咁譬如頭先阿 Wen 都係話，用另一種音樂，用一個抽象音樂去做。咁其實呢一啲 try and error 其實係創作裡面必經之路。而因為有 try and error，所以唔係一條直線，係不停轉彎，打回頭，重新嚟過。做咗10次之後，用翻第一次第一個 take， 即係成日都係咁嘅。咁我哋一啲咁嘅 process 裏面 AI 幫到我哋啲乜嘢呢？咁我喺度諗就係，我舉個例啊，譬如我以前好多作品咧，嘗試用數據去生成一啲嘢出嚟，例如生成一棵樹咁樣。咁咧數據或者用 programming 咧，一直咧用嚟做一啲好抽象嘅嘢咧，係非常之容易嘅。咁因為有數據啊嘛，數據其實就係一啲圖表啦。咁一條線，咁你會覺得好抽象咁樣。咁你要將佢變做一棵樹，以前係好難嘅，因為咧求真咧喺我諗，即係譬如你機器唱一首歌，唱到好真，用software 去 generate 一啲 visual，令到佢好似一樣嘢，呢一 part 係最難嘅。咁而 AI 好似係幫我 fill 咗嗰個 gap 嘅，但係嗰個 gap 以外嘅嘢咧，其實要靠人嘅 input 咯。咁我覺得而家 AI 可以令到創作縮短，但係大家係唔係即係作為觀眾，你係咪咁中意睇一啲咁少人力 involve 嘅嘢呢？或者我哋做創作者，我哋係唔係甘心參與得咁少呢？咁我諗呢啲都回應翻 Raymond 啦。咁我將來即係嚟緊個創作，其實都會用呢樣嘢嚟做定調咯，甚至係我會刻意加入一啲 AI 嘅元素，而刻意俾大家睇到AI 就係咁啦。頭先係匆匆忙忙咧，我就唔記得介紹我自己係喺浸會大學做咩嘅。
咁其實我哋部門咧就叫做創新轉化及政策研究院啦。咁我哋工作咧其實包括喺最新科技嘅發展啦、未來嘅 incubations 啦，同埋我亦都負責喺浸會大學一個投資基金嘅投資嘅。咁我而家好想知一樣嘢，就係 AI 喺藝術領域裏邊有啲乜嘢好嘅投資 idea 咧？呢個係第一個問題，我想問3位專家。第二個問題，亦都我想你哋表達一下嘅就係，你哋怕唔怕 AI 長江後浪推前浪，去打爛你哋嘅飯碗咧？某一天嚇麥 Sir 先啦，我話你係一個好成功嘅生意人。唔係，我唔係生意人嚟嘅，我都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好普通嘅人嚟嘅啫，係啦。咁就嗱，我覺得咧，AI 咧就基本上係唔會打爛我哋飯碗嘅嚇，因為 AI 點解我咁樣嗱？我最近我喺某一個場合，我同大家分析過，好多人會覺得 AI 出嚟對於我哋音樂行業咧，填詞人就好大鑊嘅。即係一 gen 出嚟就係嘅啦嘛。事實上佢真係一 gen 出嚟就係，但係其實呢個亦都正正係可以成為我哋轉一個思維去睇，其實佢係一個機遇嚟㗎。我哋係依家反而係一個填詞人可以主動出擊嘅年代，因為填詞人不嬲係被動嘅，先有曲後有詞。但係而家我真係可以，喂，我填咗一個嗱，你真係填咗一個詞，你就叫 AI 幫手，喂，幫我整個曲出嚟，我去賣啊！嗱，你而家可以主動咁樣做啦。咁所以我覺得去到面對 AI 呢個年代呢，我哋作為人類，我哋係不停進化嘅人類嚟嘅。只不過 AI 係可以令到我哋呢，係喺個進化個過程裏邊，我哋多一個元素俾我哋揸住佢，點樣將佢變成係一個有利於我哋嘅去用嘅一個工具嚇。所以呢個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冇問題啊！嗱，我開宗明義，我有用 AI 㗎，我搞音樂啊。但係你哋喺我個音樂裏邊，放心唔會，我亦都唔會話喂 gen 出嚟我就食啦，我就用，梗係唔會啦。但係佢幫我 gen 嘅時候，佢可以幫我處理咗好多其他嘅工序啦。譬如我舉一個好實在例子，有一啲嘢我哋以前做好難做嘅，導演拍咗一場戲喺嗰度升晒啲手嚟到拍。放咗某隻歌，然後到最嬲尾唔用得嗰隻歌，要我哋升翻晒嗰啲演員啲手指，佢哋真彈做翻隻歌出嚟，對翻有人唱。哇！以前咧做到，要花好多時間，要重新作嗰隻歌。咁我最近遇到個咁嘅例子，我就叫 AI，我就將嗰隻歌，佢哋本身嗰隻歌拍嘅，佢哋因為版權問題唔用得，咪叫 AI 嗱。幫我用呢一隻嘅 concept，你幫我搞一搞，我可以點樣去，譬如配合翻佢個 beat 啊，嗰啲口型嗰啲位，嗱 AI 真係幫我噼哩啪啦，起碼出咗一個版本俾我先，砌好咗個 rhythm， 應該升手指嘅位都升咗先，咁由其他嗰啲嘢，嗰啲嘢我搞得掂啦，係咪？嗱，我講呢啲專家一聽就明啦，所以係我哋點樣用嘅啫，係啦。我諗我可以 touch on 或者音樂上或者流行曲音樂上有啲咩地方可以投資呢？咁其實我覺得係主要係喺我哋用嗰啲 tools 咯，即係我哋平時用咩 tool 就係叫做 DAW Digital Audio Workstation， 咁就係我哋平時用嚟錄音啊或者編曲嘅 tool。咁譬如而家其實我都見到Suno 最近都有做啲咁嘅投資，佢哋而家你作一首曲呢，即係喺嗰度 gen 一首歌咧，你可以隨時話 OK， 呢一橛我想 edit， 我想改一改佢，改到佢好為止。跟住之後咧，你可以將成首歌嗰啲音樂全部分開晒 stem splitter。咁即係譬如你可以淨係用個鼓啊，淨係用個吉他啊，淨係有個 bass 啊，淨係有個 vocal 喺度。咁變咗咧，你成件事好 flexible 啦。即係你 gen 咗一首歌出嚟，咁你又可以分晒 part。咁如果我覺得喂呢個 AI vocal 我唔想用，我想自己唱翻歌，咁其實我唔識編曲，我已經可以有一個完整嘅編曲，跟住我自己唱翻喺上面。咁呢啲係一啲 tool 去令到即係可能啲年青人或者唔識編曲嘅人可以好快咁達到一首 professional 嘅歌咯。Henry 咧有咩 idea？我覺得而家好多
即係啲 model 大 model 咧，其實都係西方美國或者即係佢哋去 train 嘅。咁一啲亞洲中國元素，或譬如啲好 niche 嘅嘢咧，廣東歌啦，即係容許我講廣東歌係好 niche 嘅。咁其實係好多 model 都未必好做得好好。咁如果我覺得即係用呢啲方言啊，呢啲咁 niche 嘅 model training 咧，如果唔係香港自己做咧，其實我諗未必會有人做。咁呢個係第一啦。另外有一樣嘢我都幾擔心嘅，其實而家大家即係叫 zoom out 睇一睇 AI 嘅誕生個週期係，首先人類用咗好多年，就做咗好多創作，做咗好多人造嘅音樂又好啊，影像又好啊。咁跟住咧就攞咁多年就濃縮咗去 train 呢啲 model。咁我哋而家就創作嗰陣時咧，就用翻呢啲 model 就去 replace 我哋大部分嘅創作。我相信3年之間啊，大部分嘅創作都係會俾 AI 即係 replace 或者一個 option 啦。咁啊慘啦，因為你個 cycle 斷咗，咁你都人類都唔再做一啲新嘢，咁 AI 用啲乜嘢去 train 佢哋咧？咁我諗到時咧，大家就會發現有一樣嘢就係話呢個世界好悶嘅，就因為真係做創作嗰啲人咧就即係 out of business 啦。我覺得你頭先講嗰個 comment 好得意，因為亦都同我個人，亦都同我哋研究院一個方向喺 AI 上邊相信嘅嘢係好一致嘅理念，就係其實 AI 係一個全新嘅工具咧，可以幫到我哋人類社會咧去做一個文化傳承。我哋好古老嘅時候，我哋發現咗顏色顏料，我哋為我哋嘅文化帶來咗顏色色彩。電影嘅發展將我哋每一個年代去 record 落嚟。人工智能嘅發展其實係將我哋嘅思維、將我哋嘅思考方法可以好好保存落嚟。好似頭先阿 Henry 你講咁樣講，佢可以繼續去創作，係嘛？哇！如果阿詹叔當年佢 train 咗個人工智能，我哋可能已經有上海係咪上海灘都係佢係嘛？佢作嘅，我哋已經可能上海灘嘅新版本。係嘛？如果金庸佢可能《鹿鼎記》有第2集，係嘛？即係呢個係一個全新嘅工具咯。今日嘅時間咧得20分鐘，我望住前面個鐘得返31秒，而家29添，仲大鑊。好快，3位嘉賓可唔可以俾一個10秒鐘嘅 closing 俾大家？有關今日嘅話題。我鼓勵大家多啲研究 AI 啦，即係用唔用都冇所謂，最緊要知。多謝 Max。我覺得 AI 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tool， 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taste 係最重要。我鼓勵大家唔好忘記做創作嘅初心，就係一樣好開心嘅嘢嚟嘅，而呢樣嘢 AI 代替唔到。好，多謝晒3位。好，時間啱啱好。